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大家是否希望將你嘅產品或者廣告信息喺全球最大嘅搜尋器 Google 首頁自然後嘅展示出嚟？我哋今日就教大家點樣可以喺零成本達至呢個目標，點樣喺海量數據嘅情況之下喺你個同行裏邊遙遙領先。我哋先要了解一下互聯網每1分鐘嘅海量數據變化。YouTube 上傳72個小時視頻，我哋要3天不眠不休先可以將佢睇晒。Google 有200幾萬嘅搜尋，頁面增加70個，網站增加570個，郵件服務器發出2億封郵件。我哋示範一個關鍵詞俾大家 ：Mobile Marketing Tenement Gift。呢個關鍵詞個權威錯，睇到個數據係200幾萬。Mobile Marketing 係今日整個市場個趨勢，係一個移動市場。加埋呢個禮拜，我哋首頁我哋霸佔咗5個排位，係我哋同客戶做嘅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觀眾消費者佢知道呢個視頻呢個連接係從視頻帶過嚟，好多朋友都會直接點擊過去睇。我哋再翻去喺 Google 裏邊嘅 video 頁面睇，競價廣告增加到自然排位首10個都係我哋霸佔嘅。我哋翻到2頁。情況都係一樣，第3頁情況都係一樣，第4頁情況都係一樣，競價廣告依然存在。喺傳統嘅頁面，第2頁已經冇咗競價廣告。翻到第6頁，我哋都係霸佔晒自然排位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確確實實我哋個客戶得到嘅查詢係相當多嘅。我哋今日講嘅 video marketing 並非遙不可及，而係近在咫尺。佢個優勢在於佢能夠喺全方位展示到你個產品俾你個客戶，喺好遠個海外客戶都可以喺好近嘅距離睇得到你個產品、你個功能、你個效果。所以我哋今日講嘅 video marketing 並非遙不可及，而係近在咫尺。大家今日就要作出一個決定，作出一個選擇，去改變你個產品嗰個狀況，投向 video marketing。喺嚟緊嘅5月20號，我哋喺香港工業總會舉辦一場研討會，中小企如何面向全球市場，由零成本做全球視頻推廣，重新出發。時間係下晝3點至5點，喺香港工業總會培訓中心。如果大家對呢方面對呢個研討會產生興趣嘅，大家不妨點擊呢個鏈接下載報名表報名參加。同時我哋為大家推薦一個全球免費嘅視頻平台。呢個視頻平台佢係唯一一個可以進入中國市場嘅視頻平台。我哋保證，我哋承諾喺大家嘅視頻廣告播出之前，我哋絕不加插廣告去干擾，讓大家個廣告可以喺消費者喺觀眾面前直接顯示。同時，觀眾亦無需要下載任何應用程式就可以直接觀賞你嘅視頻，呢個係我哋嘅優勢。如果大家對呢方面產生興趣嘅，大家不妨同我哋諮詢一下。多謝大家。